咁就有啲低質啦，希望唔好介意啊。呢段清 squishy 片，咁全部價錢都會減咗好多啦。咁呢個價錢就淨係放3日之內入數啦。咁如果你唔係3日之內入數會貴啲啦，咁就全部都平清啦，同上段片一樣啦。買家水之 WhatsApp 講啦，郵寄就順豐啦，平郵就要加翻郵費，同埋會遲少少寄嘅。同埋買得多優先啦，同埋入數快就優先嘅。咁俾錢只限中銀啦、HSBC 啦，同埋即係中銀匯豐同埋支付寶啦。可以寄錢好啦。咁我今日就寫晒呢全部 squishy 啦。咁呢一個啦，呢一點唔係污糟咯，係佢個袋有個污糟嘢啦，應該見到係離開。咁呢個60蚊㗎啦原價。咁依家就 sell 翻佢，即係佢有少少咁多 cracks， 少少 tiny cracks 啦。咁我 WhatsApp 再 show 啦，冇咗嗰個 OP 啦。咁呢個就28蚊，啊係25蚊啦呢個，3日內入數係勁平。呢個俾人棄咗，一陣間先講啦。應該係俾人棄咗，佢唔肯入數啦。呢個勁 squishy 啦，絕咗版，有 cracks 啊。呢個45啦，絕咗版，勁平咯。而家原價100幾，130至150。呢個 non red 啊，做 extra 啦。係啦，咁呢啲係自出價啦。出唔到嘅話就100蚊一塊啦。其實呢啲絕晒版啦，都好難揾啦。100蚊一塊啦。咁兩隻都有 cracks 㗎啦，咁就詳細就 WhatsApp show 啦。呢啲3蚊，係唔記得講最低消費50啦。呢隻我唔知係咪有人 hold 咗，有人 hold 咗嗰啲我會打翻去呢一度啦。呢一隻淨係個頭嘅白色位有 cracks，其餘 no cracks 嘅 BNIP 打開過啦。呢個40係啦，3日內入數啦。呢個價錢之下，呢個冇人要會自 P 咯，我拎走咗嗰個入面個 package，所以佢都係 BNIP 嘅。加上段片 show 到個 package 好早炒嘅。咁而家睇 no cracks defect 啦。咁呢一隻我 check 翻嚟係130咯，呢隻 sell 翻佢做75啦，都絕咗版。係啦，咁跟住就有呢一隻啦，呢一隻全新啦，sell 翻佢做55啦，全部價只限3日內做，係啦，講咗好多次。跟住有呢隻啦，70啦，原價340啦，之前買黐線。係啦，咁呢個水泉軍 BNIP 啊，38啦。咁呢一隻 P2 啦，原價120蚊嘅 ，no cracks defect 啦 ，OP 無絲力。咁呢一隻就65蚊啦，依家半價，勁平咯嗰時。跟住呢個就俾人 hold 咗。跟住一個又平 sell 啦 ，Cafe DN 有 cracks， 係啦。咁呢一隻就絕咗版好耐啦。咁呢隻就35啦，係啦。呢一隻就20蚊，有2條 tiny cracks 冇 OP。呢啲係 extra 啦，呢啲 extra 啦。咁呢一隻啦。35蚊啦，只限3日內入數。如果唔係3日內入數，就係呢個價啦。咁呢個啦，30蚊一隻啦。呢個有2條 cracks 底，30蚊一隻。咁呢一隻都好似有 hold 咗。咁呢一個啦 ，extra 啦，或者就10蚊啦。呢一個啦，25蚊啦。呢一個就40或者35啦，係咯。呢個好似俾人 hold 咗，不過 hold 住先啦。呢個20蚊。呢個都好似俾人 hold 咗，都係 sell 住先啦，因為40。我唔記得呢隻 hold 咗。跟住呢啲 super rare 有興趣就揾我啦，係啊，唔貨出，一定唔貨出。呢個係最舊版嗰隻，有興趣就揾我啦。個 OP 唔同又可以分到，所以唔使驚我壓你。呢個 super rare 啦，有興趣就自己揾我，自己問價。呢隻啦30啦，有 cracks。呢隻啦38，係啦。呢隻就15啦，即係全部 super rare 啦，有興趣揾我。水啲，係啦，全部 super rare 啦，有興趣揾我。呢個20蚊兩隻，呢隻硬咗粒粒地同埋有少少 check 啦，呢隻就全新。咁呢啲啊8蚊，呢個3蚊，係啊。咁呢一隻啦，有少少 cracks 同 defect 咯。咁呢一隻絕咗版㗎啦，好耐啦，冇見過人哋 sell 啦，95啦。咁呢一隻 super rare 咧，呢隻就有少少 crack， 今日70嘅，咁一層買可以平啦。呢啲都講咗，等一層啦。呢啲暫時唔貨 sell 啦。咁跟住就有呢隻啊 BNIP 嘅，係啦，你見到啦。咁呢一隻就勁 soft 勁 squishy 勁大陣糖味咯，我都唔使用力去練。咁呢一隻就75啦，原價100幾。呢個 extra 啦。咁呢啲就呢一隻都貨 sell 啦，呢一隻就80。出翻嚟都係呢個價，咁跟住仲有呢隻啦，25蚊，係20蚊啦，20蚊啦，20蚊。跟住一隻啦，65蚊啦，全部平咗咁多。呢一個啦
60蚊一隻啦，我買翻嚟係即係90蚊一隻，唔記得。跟住呢隻 super rare 咧又係有興趣揾我啦 ，B 啦 B。跟住一隻啦，即係可能30，而家加翻去15啦。係應該冇噶啦，係啦，應該冇啦。咁寫住咁多篇 sell 咗好多啦，咁就有興趣就 WhatsApp 翻我啦。咁呢段就係速 sell 嚟嘅，即係快速咁 sell 啦。咁就只限3日內入數咧，呢個價錢唔好再問我3日之後係咪呢個價錢，同埋唔好問我4日係咪呢個價錢，全部都唔會啦，淨係3日之內啦，同埋最低消費50啦，係啦，同埋有提及過 要呢個字眼就等於要啦，唔可以減單啦。如果要完提及咗 won 之後又唔要嘅話，就會視為棄單啦，係啦，冇話我冇講。咁好啦，呢段片就係咁多，咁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